say the truth, yeah。不想對你諂媚 ，Love is the crew， yeah。不必你退我避，如謠言無理，對説作非，哪裏順起 ？Yeah yeah yeah， 流言情理，似詐似欺，處理最好是忘記。小姐隨便睇啊，呢個都係我哋今季新翻嘅喎。我睇下先啦。好啊，程小姐啊，呢個都係今季新翻嘅。哇！呢個顏色會唔會 plain 咗啲咧嚇？我覺得好襯你啊。係咩？我喺 catalog 見到呢款裝仲有隻 navy blue 嘅，我諗應該幾襯你。咁啱嘅，我哋有緣咯。你覺得藍色啱我咩？我平時有留意到嘅。如果係 May 啊你一半咁細心嘅話咧，我真係安樂晒啊！咩啫？得我。喂，點啊？收咗未啊？係啊，今期書係做咁多料咋？我家姐拍板嘅啦，見唔見啊？總之你準時過數俾我啦。而家唔好唔講啊，拜拜。我叫你幫我揾 apartment，你揾咗未啊？你話要離市區遠啲啊嘛，有幾個 choice 㗎啦，仲有一個睇到海景添啊！我已經聽你吩咐，同個 agent 講，一約好時間就即刻 call 你嘅。家姐其實你又係嘅，要幫個客揾個單位做短期宿舍，又使乜我哋部門自己做喎？我個客有幾重要啊？你知啲乜嘢啊？總之以後我吩咐你做啲嘢，幫我做晒佢，唔好似阿媽咁煩住我，拜託晒你啦。我唔止幫你做晒佢啊，我仲幫你未雨綢繆添啊！果然又到咗垃圾嗰條線，你唔到？線咩啫？嗰個攣毛啊！哇！你做咩啫？家姐你唔明㗎啦，我留意咗你垃圾桶好耐。阿嬸一日幫你倒2次，一次就係我哋翻工之前，一次就係我哋 tea time 之後。家下都未到 lunch time，你今朝食剩嗰半個三文治已經唔喺度啦，擺明就係有人趁你唔喺度嗰陣時偷你啲垃圾啦。你意思話嗰個 Samantha 變態到執我啲垃圾，想喺我啲垃圾度起精臥底對付我啊？何止啊！你知唔知隻攣毛幾低手啊？佢派隻馬匿喺個廁所度收風啊！我唔約啊，我係扮講電話線啲流料俾佢咯，等佢以為我係將雜誌社啲料賣俾第二間報館。我都唔知你搞乜鬼嘅，你一識講係低手啦。你估喺佢眼中啊，咁低手得翻嚟嘅料，佢會信咩？我都知口講無憑㗎啦，所以我一早預備咗啲假 fans， 掉喺垃圾桶，咪好多佢哋抄到咯。佢哋仲唔信到10足10啊！到佢哋拎去 ICAC 報案嗰陣時，先知道自己報假案。到時咧，我哋就可以話俾社長聽，究竟邊一個喺度搞風搞雨啦。等佢哋冇定企，俾啲顏色佢睇啫。你兩個唔好咁天真啦。唔係喎，我今次喺 Emily 間房嘅垃圾桶抄出嚟㗎。嗱，我黐翻晒，上面寫晒嚟嗰期書出啲咩 topic，個 fact 先幫我 check 過啦，係嗰本爆料周刊嘅。頭先佢阿妹啊，鬼鬼祟祟匿埋喺廁格度啊，俾我偷聽到佢講電話啊，話咩家姐拍板啊，啲料好堅咁啊。方唔係個女人開完會，落實咗嚟緊呢一期用啲料之後咧，就 send 去第二個行家度，成一橋兩用，從中抽水。唔怪得知個女人咁身光頸靚啦，3000幾蚊個袋啊都面不改容啊！原來財內自有方嘅。哇！如果單啲爆咗出去 ，ICAC 唔告到坐監咧，喺行都唔使指有還。我叫你兩個唔好咁天真啊，你聽唔聽嘅啫。Samantha， 你咪忍佢啊！呢個女人擺明玩嘢嘅喎，佢先嚟 cut 晒我啲人手，等我哋一腳踢，跟住再將我呢個掟晒去版尾嗰度。我哋仲唔還擊啊？冇掟企㗎啦！我而家幾時話會死忍唔出聲啊？啱啱我哋無需再忍主動出擊，呢張 fax 嘅物證咧，再加埋租嘢廁所偷聽嘅嘢，仲有得抵賴咩？如果佢真係將我哋公司所做嘅古仔去食人兩家茶禮，先咪咁大件事，佢哋會唔會咁唔小心喺廁所度張揚？大廁所不嬲都係一個講是非嘅地方嚟㗎啦，主要係女廁喎，你知女人把口唔收㗎嘛？我哋喺嗰度收風應該冇問題㗎。
換著20年前就確實係好流行，但今時今日乜嘢潮流都改晒啦。咁唔通我哋坐以待斃啊？咁你就放心喎，有人嘅地方就一定會有是非，係爭咗啲是非喺乜嘢地方傳嚟傳去嘅啫。呢間公司有成1000個員工，除非你個個都係啞㗎啦。如果唔係關於嗰個女人嘅一切，我就唔相信打探唔到啲乜嘢。咁如果女廁唔 work 嘅話，我不如試下男廁啦。男廁喎，你除咗聽到啲男人話北上二線有幾好玩之外，你仲聽到啲咩？嗰兩個咩人嚟㗎？嗰個咪 art department 嘅幫咯。我哋公司有人裝地主神位啊！冇啊，有都係下面機房啫。我哋公司係咪全面禁煙㗎？邊個嘅？頭先你講到啊，亞視嗰邊啊，吳蘇全啊，成日煮酒新嚟個妹仔咧。唉，講開又講，嗰個靚妹真係爭唔冧。明知胡蘇全鹹濕就咪鬼，日日着短裙勾燈佢，真係引人犯罪。我哋老闆就慘，每隔3個月就翻台灣外差。佢慘，佢都不知幾疏乎啊！佢老婆成日都要翻台灣外家，得佢一支公，真係點玩都冇人知嘅。喂，係人都知佢瞞住台灣嘅老婆，香港收埋第二件㗎啦。唔後生㗎，唔後生無謂啦。佢老婆都好啦。喂，佢老婆40到啫喎。邊方面40先？嗱，如果係身材嘅話咧，我唔介意啊。喂，有女仔喺度㗎，你哋唔係當我透明㗎嘛？好心你啲男人啊，唔好淨係識得發社長啲入嚟屎先得㗎。睇下 Carol 姐啲嘢好似有料爆咁喎。嗱，講明先㗎，呢單料係我第一手發出嚟㗎。嗱，快講啦！你哋唔覺得我哋個總編近期好富貴咩？啊，你話 Emily， 你唔見佢日日都有新手黨上場㗎，仲要個個都係名牌子嚟㗎。傳聞佢隻社長唔喺度，報單嘅時候報大條數，從中 cap 水。唔會啩？如果啲數有問題，account 嗰邊會出聲嘅喎。你仲要翻嚟 check 翻條數，咁咪死。Emily 有老公㗎，話擺手都係老公送嘅啫。佢老公當差嘅啫嘛，你估開羅蘭站咩？要佢一個月掃4個名牌手袋喎。我啊真係唔信啊！喺呢個世界上面啊，會有個老公即係老婆食到咁咯。男人揾錢就話難啫，女人揾錢喎，有好多方法嘅。話唔埋佢有條大水喉射住。使唔使同佢翻咗工咯？佢做成點啊？幾好啊！人又聰明，口才又好，最緊要佢夠靚女啊嘛！哇！乜你講到我請佢翻嚟啊，就為個樣㗎。請多個靚女翻嚟唔好咩？男同事見到佢精神啲，女同事見到佢有鬥心，大家做起嘢上嚟都精神啲啦。唉，好啦好啦，總之我下次請個靚仔翻嚟，咁公平啦啩？嗱，你講㗎，唔係到時咧話我掛住冧男仔冇心機做嘢，你就知。講翻正經嘢啊！上次我走嘅時候，咪同你講話，我哋成日上酒店唔方便嘅，揾咗地方。揾咗㗎啦，遠就遠咗少少，不過話晒有海景都 OK 㗎。你話 OK 就得啦，我信你眼光㗎咋。況且係越遠越好添，費事咁易俾嗰啲熟人啊見到我哋啊嘛。你知啊，過幾日我老婆喺台灣翻嚟啊，唔知佢要停留幾耐㗎嘛。得㗎啦，我識做，放心啦。咁啊辛苦晒你啦嚇。得㗎啦。Emily 同社長真係咁樣講説話？你聽完你就明㗎啦。況且阿 Ken 啊，下晝睇住個女人去接社長機㗎，跟住咧就去咗南區一間酒店式服務嘅 apartment 嗰度，仲唔係個女人帶個男人去睇新竇。Emily 成日都陪社長去見客嘅，佢哋一齊去探個朋友有乜出奇啫？雖然我哋係跟唔到佢哋上邊個單位，但係咁喎，最近 check 到 Emily 咧做咗間名店嘅 VIP 啊，要做 VIP 啊，閒閒地一個月要使成10萬蚊㗎。以佢咁嘅人工買手袋梗係有能力啦，但係要做 VIP 喎，就算佢老公更錫佢啊，都唔會俾佢咁使錢法嘅。所以我覺得咧，佢出邊應該會有第二個人照顧㗎。但係講到佢老公，你都查過佢做邊範㗎啦？試問屋企有個做情報科嘅老公，做老婆嗰個又會唔會咁明目張膽咁同個老細有路啊？但係煙格嗰度嗰啲人都係咁傳㗎喎，你都唔信？我信唔信根本唔重要啊！最重要嘅係我哋老闆娘有冇機會聽到呢啲傳聞，而要令呢啲傳聞唔會傳嚟傳去，淨喺煙格入邊咧，你就一定要幫佢揾啲根據。你明我意思㗎？明白。呢啲係遲啲先講。做乜去咁耐嘅？去洗手間？佢冇事啊嘛？冇事，人多啫。嗱，我幫你切好晒㗎啦，快啲趁熱食啦！做乜仲唔食啊？係咪啲嘢唔啱食？因為你冇胃口啊？佢唔係冇胃口，係有嘢未食完啫。拎出嚟啦！
我唔係攞去掉，食完飯咧就俾你每個啦。方姨嗰粒咩嚟㗎？咪粒話梅咯，你阿媽買咗成日㗎啦。大早出門口嗰陣咧，仲以為你阿媽肯掠咗佢添，怪唔之得頭先去的士度啊，粒聲都冇出過啦。阿媽，下次要食話梅，食嗰粒新嘅咪得咯。你補習嗰個學生哥俾我嗰盒話梅食剩呢粒咋？吓？嗰日嗰盒話梅 ，Auntie 食到依家啊？食晒咪買個盒新嘅咯，使乜每到而家唔捨得掠啫？我有去街市買過㗎，但係你阿媽話冇咁好味喎。話時話，你真係要問下你嘅朋友啲話梅喺邊度買至得㗎啦。唔係啊，餐餐食飯都要氹你阿媽開口，咁就麻煩㗎啦。你唔係真係諗住揾個差佬話？上次你嗰邊稿咁大整蠱，係男人俾你咁寫法啊，都抬唔起頭做人啦。而家咁樣揾佢，盞自投羅網嘅啫喎。我就知咯，食嘢啦。嗱，我都話㗎啦，咩都可以得罪，傳媒咧就唔可以得罪嘅。你係 AO 啊，梗係咁講啦。人哋阿 Mark 啊係當差㗎。咪當差都會俾人整蠱㗎嘛。咁啲老闆要啲記者點寫佢點寫㗎啦，又冇得 say no 嘅，都係揾食啫。哇！你咁樣俾佢寫法，以後唔使出嚟揾食㗎啦喎。阿媽份人好似你咁難玩嘅咩？你又知阿媽份人係點？你同佢好熟。如果唔係大咗睇到份雜誌提你啊，你都忘記咗 call 阿媽出嚟同阿 Bonnie 慶祝啦。係喎，真啲唔記得咗，仲未正式同 Bonnie 慶祝，祝你成為新任亞洲區嘅執行董事。你咪同我客氣啦！我間投資公司有成10個執行董事，呢班人咧就想借我個叫酒飲就真。酒都要飲㗎，嚟 ，cheers！喂，放咗工㗎啦，飲大啖啲啦。唔關事，我唔飲得嘅。係唔飲得？因為嗰陣時我哋晚晚劈酒，你都有份啦，記唔記得？有一次咧，你飲到攤咗喺廁所門口，仲瞓着咗添。喂，嗰個 Kelvin 嚟㗎。阿媽每次聽到你話去劈酒啊，就係一個鬆人啊！話時話啦，阿媽，點解次次我哋有新 gathering 咧，都唔見你出現嘅？唔係啊，每一次我都有嚟㗎，不過都係坐呢邊，同埋我中意聽你講嘢多啲。呢個咧就阿媽嘅生存之道，做咩都唔聲咁，等你唔察覺佢喺度。到埋單找數嗰陣咧，預人嘅時候咧，一定預少佢一份嘅。話時話阿媽，咁你咪爭我好多酒錢咯。你哋唔好講到人哋咁縮骨好唔好啊？哇！使唔使幫人幫到出晒面先？幫到出晒面係點啫？阿媽又冇女朋友，又冇老婆，幫你唔幫佢，唔通幫我呢幾個有老婆仔女嘅咩？喂！阿媽，你唔係同佢哋唱卡拉 OK 嘅咩？唔啦，我聽日翻早，我今日冇揸車，可唔可以登埋過海啊？一個二個都做咗人爹哋媽咪㗎啦，成晚仲講埋啲冇嚟正經嘅嘢，成晚攞嚟講笑，係你先認得佢哋嘅咋？咁佢哋做晒人哋阿爸阿媽啦，平時一定壓力好大，難得可以出嚟同同學聚舊，由得佢哋癲下咯，邊個死邊個都冇所謂啦。唔係話波聽你就係因為咁，所以而家都未結婚啊嘛？我唔係驚結婚，我冇本事結婚嚟真。咁你呢句説話究竟係謙虛啊，定係自卑咧？兩嘢相差好遠嘅喎。或者好似佢哋話齋，我縮骨啩。你邊度係縮骨啫？我覺得你份人只不過係太過保護自己，咩都收收埋埋，唔想俾人睇穿你啫。你我講得啱唔啱啊？如果你講得啱嘅話，我都算係好渣嗰隻人喎。你睇下我收埋咁多年，咁一出嚟俾你見到就睇穿喎。我係咪眼高手低啊？唔係，你唔係眼高手低㗎。嗱，好似我哋讀 U 嗰陣咧，你咪話已經想做督察嘅，一畢業你就考到啦。嗱，我哋唔講咁遠，講緊 Jenny 媽咪過身嗰件事啊。Jenny 嗰陣喺加拿大翻唔到嚟，你就一手包辦捱義氣，由醫院攞死亡證，到舉辦上山火化，都係一個人搞掂。我哋有啲同學唔知道，仲以為你同 Jenny 已經結咗婚添。其實我係一個轉數好低嘅人嚟嘅啫，淨係識做手板眼見功夫嘅嘢，我又冇膽走去冒險，所以我走少啲冤枉路，錯少啲嘅啫。其實我並唔係你想象中咁叻嘅。其實唔係個個人咧都可以堅持到自己嘅理想㗎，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好羨慕你㗎。近排做嘢好唔開心咩？其實都唔關開唔開心事啊，或者係我根本都唔想再翻工，想做一個煮飯婆咧。你喺中環定係喺金鐘翻工嘅話？金鐘咯。咦係喎，頭先你咪話你啱啱調咗灣仔做嘢嘅，我哋咁近，
聽日可以出嚟食 lunch 啊。鐘 Sir，狗仔嗰邊有料翻咗。小巴站呢個小巴站10幾年嚟都係標叔一直自己睇開嘅喎。如果係其他社團要搞嘅，一早都搞咗啦，使得今日。會唔會係因為條專線小巴改咗，令到呢條小巴線突然之間游水多咗，所以咧就人怕出名輸怕肥啦？條豬係自己豬欄養嘅，有幾肥有幾瘦，外邊啲人點會知得咁清楚咧？鐘 Sir，你嘅意思即係話佢哋龍女雞作反，但係標叔話晒都係叔父輩嚟㗎，邊個夠膽踩埋佢咧？佢哋自己社團起碼有2個啦，一個係觀音法，一個係少爺尖。但係佢哋2個，一個做翻版，就一個放數嘅。理應啊揾到錢㗎，河水不犯井水，點解佢哋會咁做咧？爬得上阿大呢個位啊，梗係覺得自己最掂㗎啦，乜都想攞最大份嘅，有邊個中意俾人騎住啊？就好似我係 CIB 啫嘛，我哋阿頭 Melon 姐啊，好自覺自己係女人㗎，亦都好介意人哋當佢係女人㗎，成日覺得俾你大佬即係大鐘 Sir 騎住個心好唔舒服㗎。就好似師祖啊、添 Sir 咁樣啊，你睇佢做咗狗頭咁耐啊，所以你咪覺得佢好似匿埋份人冇乜嘢咁啊。其實係咪自覺自己係老翻，睇我哋同人唔起？呢個世界邊有人人平等咁高咁大啊？觀音法同埋少爺尖係一個點樣嘅人，我仲未摸得清楚。不過假設佢哋係一個自我膨脹都好緊要嘅，想搏位、想上位嘅一個社團中人。如果有咗啲假設嘅話咧，就可以成立另外一個假設。嗱，大佬心咧喺灣仔有2間酒樓，一間桑拿浴室，仲有一間拳館添。我上個月搞咗個拳賽唔錯㗎。睇嚟佢係一個好要面嘅大哥。咁佢點會容許一啲自我膨脹嘅僆仔喺個樓下搞嘢，而一句聲都唔出咧？但係事實上，大佬心自從娶咗有錢老婆之後，已經冇再插手搞社團上嘅嘢啦。呢個會唔會係人事上管理嘅風格咧？你知唔知有句説話叫做明哲保身？我哋 Mo Sir 啊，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人版啦。嗱，做大嘅俾機會啲細嘅下低自己協調一下，難聽講句咪由得佢自己打生打死自生自滅咯。打贏嘅話咪 send 翻個 report 話聲佢知個結果咪算咯。咁你即係話 Mo Sir 吞泡啦係嘛？你曉唔曉咩叫獨善其身啊？可以喺度坐定粒度等食長糧。如果大佬心係退休元老嘅話，我仲可以同意呢種講法。不過佢係應屆話事人嚟嘅。做得話事人，社團裏邊已經好多嘢搞㗎啦。加上 O 記耐唔耐請佢上去飲茶，佢冇理由咁蠢放手唔理班僆嘅。除非一樣嘢。乜嘢啊？佢失去咗管理班僆嘅能力。但係我話晒都係一個大佬嚟嘅喎。嗱，睇翻過去9個月啦，由 O 記、環頭重案、海關、毒品調查科對呢個社團所進行嘅打擊行動，基本上已經斷咗佢哋好多米路㗎啦。身為話事人，仲邊有面喺班僆面前廿文廿武啊？個餅細咗，分起上嚟自然拗撬大。小巴站嘅利益好有可能因為咁而成為佢哋自己人嘅目標。啱啊！做大嘅揾唔到錢，做細個抵第個社團都應該㗎。話個咁容易咩？嗱，就好似狗仔隊嗰個孔 Sir 咁樣啊，喺出邊好天曬落雨淋，翻嚟仲要對住個鞋口鞋面嘅老闆喺度咁多年啊，都冇機會見波，就應該知道喺師祖冇運行啦。就算隨身帶備住鞋油啊，見到任何老闆都係咁拆，有咩用啫？拆嚟拆咪得個家。我哋而家講緊單 case 啊！我一直都係講緊單 case 喎。好啊，咁你即係話呢班人明知冇游水啊，都要講佢哋江湖紀律，堅持唔過底，蠢到啊要為咗個1個幾毫而自己有劈自己有啦，係咪？醒目班古惑仔梗唔會咁做啦！你知唔知呢個世界上有一種生物咧，叫做爛頭卒啊？黑社會如是，我哋警察部如是啊！睇我哋 O 記就知啦。隻牛一樣啊，得幅蠻力㗎咋？你估佢哋曉食路啊？下都要我哋 CIB 俾情報先可以 take action 啦。有句説話叫精人出口，笨人出手。你幾時見到費格遜啊？會落場 play football 啊 ？Excuse me， 好多謝你將成個 CIB 嘅人事架構咧喺我面前剖析得咁淋漓盡致。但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咧，可唔可以將你嘅焦點同埋精力咧放翻落我 report 裏邊，好冇？因為咧，我驚 Madam 以為咧我哋歧視佢嘅女人啊，所以遲遲唔滿足佢嘅要求。唔該晒你。你阿頭唔需要你喐手嘅。今次你嘅意見咧，同我意見非常之一致。如果有咩問題嘅話，隨時叫我修改。麥哥，你話係咪好笑啊？佢就一輪嘴猛講晒成個部門每一個人同另外一個人之間人事關係俾我知。你而家叫我講翻出嚟咧，我都講唔到。其實咁咪好咯，話晒佢哋你班馬嚟嘅，可能你傾偈。即係話拜你咯，好似上次單 case 開始，
佢哋根本唔信你嗰套㗎，到依家貼貼服服喎，你行咗一大步㗎啦。其實大家都喺對方身上學到嘢啫，我又冇話分上司下屬嘅。打成一片係好，但係我哋始終係紀律部隊，有陣時階級觀念唔一定係歧視，而係一種工作嘅需要。你放心啦，公還公，私還私，我分得好清楚嘅。我叫你留意下啫，唔係叫你拒人千里。我想講佢喺同事入邊有另一個方法，可以將同事變為朋友啫。唔好啦，一個人使咩太多朋友咧，係一件好攰嘅事嚟嘅。你呢套理論應該同阿 Michael 講下，因為佢咧真係大朋友。今個 weekend 咧又話同啲朋友去澳門。你俾玩埋呢個月咯，下個月佢都已經過啦，睇玩咩啦？係咧，你嗰個澳門司機朋友後來做乜其他嘢講啊？你唔擔心嗰個人啊？咁話晒佢得一個人喺嗰邊發生咁多事，咁總會諗起嘅。佢喺澳門咁耐啦，大把朋友照顧佢啦，少擔心。鐘 Sir，你個沙律。唔該。鐘 Sir，你個牛扒。唔該。試下呢個牛扒，阿葉話好正。阿葉話？你唔係不嬲都中意食牛扒嘅咩？啊，10幾年啦，我坐喺 office，又冇運動喎，健康啲好。但上次去你屋企食打邊爐嘅時候，阿嫂話你好中意食牛肉㗎。就上次開始冇食咯。哦。哇！點啊稀客？唔記得咗我呢個舊上司啦係嘛？咁嚴重？你唔嚟搞事啊，咪唔會搞成咁咯。鐘 Sir，我係喐，好耐冇見喎。發生咩事啊？我冇間鋪俾人搞咩？係邊個啊？就咁嘅，正話班古惑仔咧就嚟聯誼會呢度臨友搞事，好彩白帽就即刻打俾我，依家佢個人咧冇乜事㗎啦，班古惑仔我哋都捉晒。我記得你上年年尾調咗個東區㗎，點解我話冇報警會係你出現嘅？其實一直以嚟咧，佢都以為我仲守緊灣仔區。一直以嚟？咁話晒我哋近時成班手足都係跟你㗎嘛，白帽咧可能諗住我哋大家自己人就貪方便，咪直接打俾我咯。姑爺，乜你咁遲先嚟㗎？阿媽咧？唉，你唔好揾佢啦，佢而家講唔到嘢。佢有受傷咩？有就有，不過嗰兩條友仲慘啊！嗰兩個飛仔啊，俾你外母打到頭都爆光啊！哎呀，直情成打啤酒咁豪俾人啊！英姐，你又唔好咁樣嚇下姑爺啊！佢兩姊妹又翻咗嚟，依家喺樓上咧陪緊阿侄喎。不過佢慶合合，唔知係咪唔想見到你喎？咁有個自己屋企人啊，做警司啊，搞翻自己人㗎啦。咁同報警有咩分別啫？何況通知聲嘅信又有咩問題啊？起碼俾啲外人知道呢間聯誼會咧係個警司嘅外母開，咁啲人都唔敢立亂嚟搞事啦。但我估唔到啊，呢頭有人咧就話幫手同佢老公講聲，呢頭乜嘢事都話冇啊。Tony 而家喺總部做嘢㗎，唔似以前手環頭，總部大把嘢做，點會理埋濕碎嘢啊？濕碎？喂！嚇！而家黑幫尋仇噃！如果你唔係喺出邊搞埋咁多事，惹埋蘇州市翻嚟，啲人點會搞上門啊？得，總之我第日俾人斬，係我攞嚟嘅，唔關你兩公婆事係啦。大吉利是啊，老婆講過啊，你今年嘅流年啊，有災煞同埋喪門兩粒凶星入咗你命格，年頭年尾都有損傷啊，啱啱先中咗一劫，仲有一劫啊！阿爸，你唔好火上加油啦，媽家姐都唔係咁嘅意思，你唔使幫住你家姐講説話，人哋幫住個老公啊！哦，鬼叫人哋老公係警司咩？嫌我哋開呢個聯誼會啊，影鬼衰晒啊嘛！你唔好打橫嚟講啦，而家成班差人下邊等緊你，你再唔落去，咪人請你落去啊！要我翻差館？唔去啊，唔去啊！喂，我女婿係警司，叫我翻差館俾人審，我仲有面嘅？就好似咁反轉豬肚啊！我真係寧願個一世唔升啊，做散仔好過啦。起碼當日啊，佢仲有情義啊，買根燕窩上嚟孝敬下我呢個外母啊！唉，老婆啊，唔好再同個女拗啦！你係屬羊，佢係屬豬，根本係命格相沖，水火不容，你點都係拗唔贏個女㗎啦！你知唔知我今日咧喺公司有好多嘢做，老闆而家等緊我食飯㗎。
不如咁，俾我快快脆脆送你差館，有咩事翻屋企再講好唔好？姐夫，等我陪阿媽翻差館。你有事忙嘅，你走先。媽，翻差館落份口供唔會嘥你好多時間嘅啫。我陪住你，你放心。你去啦，去啦。係咯，去啦。Oh yeah yeah yeah。Samantha， 我知你不嬲最中意飲普洱嘅。哎呀，千祈唔好客氣，唔該晒。不過我知 Emily 你中意飲水仙嘅係咪？誒唔該唔該，不過年紀大咗啦，唔飲得太濃嘅茶嘅，點似得你咁健康啊？講到尾咧都係口味問題，我腸胃咪一樣咁差。能者多勞啊，身體差咧，因為做嘢勤力先搞成咁嘅啫。Emily， 你千祈唔好咁講啊！費事 Joey 佢哋第日一個二個用呢個理由同我呃病假。你帶得過嚟嘅人，個個都叻仔叻女嚟㗎，我實放心嘅，係咪啊？係。叻與唔叻咧，都係講比較啫。同 Emily 你個班底比啊，我唔擔心就假啦，係咪啊？哎呀，大家做埋一間雜誌社，點會分你嘅人定我哋嘅人？大家咪自己人。做乜靜晒啊？普洱水仙，你哋自己揀嚟飲啊！乜水仙咁受歡迎啊？咁要多2壺水仙啊，唔該。唔好意思，要大家等。大家唔好係，隨便坐下。唔該唔該。誒，自己等啦。你嗰壺普洱嚟㗎。哦，普洱我唔啱喎，唔該啊。嚟啊！唔該。啊，冇見半年，多咗咁多新同事嘅。嘿，我嚟同你介紹，佢叫 Spencer， 我哋最近請我哋新採訪主任。你好啊，詹太。啊，都好 smart 啊嚇，坐一坐，一定好幫得你手嘅啫。哎 ，Lane 你真係好眼光啊 ！Samantha 佢真係好 fit 㗎，怪就怪老細咧咁遲先叫佢過嚟幫我手。第一次見面冇咩俾你哋啊嚇！我喺台灣買咗啲特產，有嗰啲鴨舌啊、鳳梨酥咁樣，依家翻到公司分咗佢嚇。Elaine 啊，你真係縱壞晒佢哋啊！次次去完台灣翻嚟咧，好似開 party 咁。你老細嫌我買得少添啊！仲掛住講，係啦，叫咗嘢食未啊？唔使同我客氣㗎喎嚇。叫晒嘢食㗎啦，唔夠再叫過啦嚇。誒，你陪一陪我去洗手間啦。好啊。我出去睇戲賽咪先，你哋慢慢坐下。今日我要陪老婆，驚拉唔到身啊！份禮物你攞住先，記得今晚7點鐘喺我哋嘅老地方等啊。OK。Hello Michael， 喂媽咪啊，哇你嗰邊好嘈啊！我想話俾你知咧，我今晚要開 OT 夜啲先翻屋企。你都冇玩咁夜先翻去啊 ？OK， 好啦，拜拜。我啱啱先同老細司機成哥傾完電話，佢話由中午食飯到依家，老細一路都係陪住個老婆，而至於 Emily 只不過係同一個無關重要嘅女人食飯。睇嚟我哋今次真係捉錯用神喎。呢個女人點會無關重要？上次我喺名店度撞到 Emily 買嘢，就係呢個女人招呼佢。咁佢都係一個 sales 妹啫，或者 Emily 同佢熟咗做朋友，咁一齊食飯唔出奇啊 ？Emily 呢份人會無緣無故同一個 sales 做朋友。如果呢個人喺佢眼中係冇價值嘅，佢點會嘥時間同人食飯呢？咁唔通你意思係呢一個 sales 妹先至係同老細有路嗰個？唔出奇啊！你冇留意到 Emily 將老細份禮物交咗俾佢咩？如果詹生佢真係咁冇記性，唔將你哋嘅週年紀念日放喺心入邊嘅話咧，就唔會叫我專登攞份禮物俾你啦。其實你好清楚佢嘅情況㗎，咁啱呢個星期佢唔方便，你明㗎？我就係知佢太太翻咗嚟，所以我連電話都唔敢打俾佢咯。其實我今晚都冇諗住佢可以陪我成晚嘅，不過以為至少可以食餐飯啫嘛。詹生就係唔想呢幾日咧，你唔清楚亂咁諗嘢。咁啦，如果你真係諗唔通嘅話咧，俾個電話我想辦法幫你同佢講 ，OK？ 就正因為 Emily 同老闆娘熟，所以如果老闆揾到 Emily 幫手掩飾做中間人嘅話咧，就肯定天衣無縫。
唔怪之得 Emily 就算唔係做情婦嗰個啊，都可以攞到名店嘅 VIP 卡啦。一定係個 sales 知恩圖報，呢個着數一定要佢俾嘅。咁唔使講啦，我嗰個跟佢嗰個 apartment 咧，肯定 Emily 幫老細揾嘅。金屋藏嬌嗰個咧，肯定係 sales 妹先走。係喎，間 apartment 咧住得慣唔慣啊？詹生係揀咗好耐㗎啦，大早咧仲驚你唔中意添。慣，不過係翻工遠咗啲啫。啊，講開翻工，呢個星期咧你請咗假未啊？請咗啦，原本星期三入批新貨翻㗎，我仲諗住繼續上嚟 shopping 添。我幾時嚟 shopping 有乜所謂啊？不過詹生怕詹太上嚟揀新貨嘅時候咧，你兩個撞到正啊！到時佢嗰個唔知頭唔知道咧，揾佢 serve 佢嗰陣時候，都怕你唔高興咋。我明白，佢都係錫我為我好啫。Emily 啊，唔好意思啊，其實我同佢開始咗之後咧，真係唔應該拋埋落水嘅，成日搞到你，唔好意思啊，對唔住。總之你唔好諗咁多嘢，如果悶嘅話去做 gym， 可以有時間嘅話咧同你去 tea，OK？ 切，唔怪之呢個女人可以坐到總編呢個位啦，原來靠扯皮條。唔好睇得人咁低裝，唔係得老細信任在先，就算你幾唔知醜去幫人搭路，人哋做老細嘅都未必肯蘇你。更何況如果總編呢個位係單單靠扯皮條先可以坐得穩嘅，咁呢間公司實在太簡單，唔值得我入嚟同佢哋爭。總之一句講晒，呢個女人嘅手段同埋本事，又何止幾道板斧啊？咁即係點啊？原來都唔係 Emily 自己斷正，佢仲幫老闆做咁多嘢，分明係自己人。咁即係我哋食白果。因為有自己人，所以件事先可以收得咁密。但係如果件事突然間穿咗煲，你估老細又會認為邊啲人先有資格可以多口呢？詹太，詹太 Flora， 詹太，你老細咧？社長出咗去喎。你點解你會上嚟嘅？你喺度仲啱啊！我有嘢問你啊。入我房先傾啦。點解阿詹太會撳咗魔上嚟㗎？咁啱老細又唔喺度，俾個女人有機會辯駁添。你頭先冇留意到詹太對 Emily 已經唔同晒面口啦咩？既然詹太係識得咁愛對 Emily，咁即係話佢應該如我哋所料，已經查到晒嗰個狐狸竇嘅事。我就想詹太先問個女人算清楚呢筆帳，等轉頭老細再出現都未遲。你一直係咁幫 Jimmy 講好説話，瞞住我幫佢出邊收埋個咁嘅女人，你知唔知醜㗎 ？Elena， 我諗你誤會咗啦。誤會？我琴晚收到個 MMS， 個 MMS 有個 apartment 嘅地址，我今朝查過㗎啦，個 apartment 係用你個名租㗎。點解？點解你哋咁嚟呃我啊？點解啊？哇，出售添啊！今次 Emily 呢個幫兇仲斷正，都未算。陣間老細翻到嚟，見到佢老婆喺個女人間房度發晒爛渣咁走出嚟，你估老細會寧願去追究一個無跡可尋嘅 MMS 啊，定係會去怪一個向佢老婆默認晒一切嘅 Emily 咧？要剷除一個俾人捧到上天咁高嘅女人，最好嘅方法永遠就係由捧佢嗰人身上面先落手。老婆嚟揾我啊！係咯，哦，原本係揾我食 lunch 嘅，咁啱佢着有 call 去3缺1，佢趕住翻去啦。咁我唔同你食飯，我去打牌㗎啦喎。好啊。咁夜啲翻唔緊要啊，最緊要咧贏多啲翻嚟。咁你送我咯。我送你啊。好，拜你。點解會咁㗎？我哋已經做晒嘢，鋪晒路 send 晒 MMS 㗎啦。嗰個詹太頭先仲惡到成隻狼狗咁，點解依家會變咗隻貓㗎？不論詹生、sales 妹因為 Emily 都俾我哋起晒底，冇理由會計錯數㗎喎。條數我哋冇計錯，係計漏咗啫。因為有個人嘅底我哋仲未起。Jimmy 嘅事，我固然冇同你講清楚，但係你同台灣嘅男仔啲傳聞咧，我半句都冇同 Jimmy 講。講真啦，你哋大家都係逢場作興，唔想俾對方知道，證明大家心中仲有對方喺度啦。對於好多有問題嘅夫婦嚟講咧，算係不幸中之大幸㗎啦。但係詹太又唔係啲咩有名氣嘅人，佢香港中學畢業之後就過咗台灣讀書啦，咪又係普通生意女人一個，啲傳媒都冇乜點報導㗎。係邊間中學啊？聖法蘭雅根信德聖會中學。Emily 咧 ？Elaine， 我識你比 Jimmy 在先，在情在理，我點會唔顧你感受啫？都係聖法蘭雅根信德聖會中學喎。 Sorry 啊，
我真係唔知你幫我隱瞞咁多嘢㗎。大家長同學幫到手梗幫嘅。講真啦，我真係好希望見到同 Jimmy 兩個咧開開心心、定定性性過埋下半世㗎。嗰個女人啲嘢咧逢場作興，唔使咁上心。得㗎啦，我明㗎啦，我冇再上你嘈㗎啦。你識咁諗最好啦，攞個電話嚟。做咩啊？我幫你 delete 曬啲嘢去啊，費事你見到咧唔開心啊嘛。OK。佢哋有成20年交情，我哋就單以為可以一張相就令佢哋反面，實在太天真。佢哋一定有啲不為人知嘅秘密，係 Emily 掌握住，所以頭先佢先有冇到尖睇佢得得掂。既然佢哋關係咁密切，咁我哋咪前功盡廢。你翻嚟啦？睇嚟嗰個女人已經懷疑所有嘢都係我哋做。唔會啊，阿 Ken 已經好小心用張太空卡去 send MMS 㗎咯喎。原來一直以嚟都幫社長隱瞞住件咁大嘅事㗎。咁頭先咪叫我好彩搭個攬過。我做人從來都唔講彩數嘅，做事之前冇兩手準備，我點會咁冒險幫社長隱瞞咁多嘢啊？相反，我好有興趣知道今次搞事個人有冇咁好彩可以大步攬過。你做咩將幅相 send 去自己嘅電話度啊？呢個角度影，行內人嚟嘅喎，邊咁大整蠱啊？我初時以為呢啲人咧，淨係識執下垃圾嘅啫。睇完啲相之後，我先知個遊戲玩到呢個地步。快啲拎啲相過去告發佢啦 ！send 呢啲相啲人啊，點會用自己手機啊？驚冇證冇據俾人告發咩？咁點啊？冇理由有得班人鬆毛鬆翼㗎。係啊，我哋而家係冇證據啊，但係我唔可以俾佢以為我戇居居乜都唔知啊！佢做乜 send 呢張相過嚟啊？即係知道我哋做試我哋啊？唔好啦 ，delete 咗佢，扮咩都冇收過，咩都唔知。佢 send 得過嚟就唔理我哋承唔承認張相係咪我哋影，都可能扮冇收過呢個 MMS。我哋越係扮唔知，就越係此地無銀。你收到張相啦？係啦，張相影到蒙查查，我正想去問你，相入邊嗰個係邊個？你都睇唔清楚，我點知係邊個喎？我見係你 send 俾我，仲諗住張相係你揸機嘅，你實會知道影邊個㗎。又唔係你影，又唔係我影，一定有啲無聊搞事人影㗎啦。我睇成件事咧，唔會就咁算數，你話係咪啊？講得啱，我都覺得會有下文，所以我同你以後都係小心啲提防自害。誒，要提防啲咩啊？冇 ，Samantha 話停車場多咗好多變態佬裝人裙底啊，叫我攞車嘅時候小心啲啊嚇。係啊。咁捉個變態佬單嘢有得諗喎。等我揾人刮下。咁啊唔使唔急，咪食埋晏先咯。橫掂我唔使等老婆攞手袋啊，我喺呢一度等你哋。好啊。根據線人俾嘅線報，灣仔小巴架單 case 已經排除咗係區外自投嚟爭地盤嘅可能性，好明顯係自己人打自己人。喺灣仔區入邊，呢一個社團咧係屬於中小企業，呢幾年咧都好低調，但一直以嚟咧，歐記反黑啊，同埋海關針對區內嘅反黑活動都冇走甩過呢班人。佢哋當中咧主要分成3支旗，我哋而家已經幫佢哋個頭做緊 profile。呢3大巨頭標叔、觀音法同埋少爺占已經係我哋狗仔監視之內。不過佢哋嘅話事人仲未蒲頭。黑社會自己人打自己人，一向時候都會擺個人出嚟交代就算。但係佢冇理由俾自己啲僆喺自己做生意嘅地方搗亂都唔理嘅。喂喂喂，各位大佬，如果你哋要打位，唔該你開間房啊！你個個咁凍晒喺度，喂，阻住我做生意嘅喎，而家嚇。我啊，佢哋唔理你就唔好惹佢哋啦。上次你仲話爆樽啫，今次人嚟咁搭馬，我俾成箱汽水樽你都冇用。唔係等佢嚟玩嘢係嘛？標叔，邊個？報告，點解？今時唔同往日啦，佢班手下自己都有自己嘅地盤啦，仲會唔會聽大佬支笛咧？計我話就係個大佬咧，驚自己壓唔住個場，咁所以咪玩失蹤咯。咁等班僆打餐死落，到時到後塵埃落定，咪盤頭攞翻個彩咯。但係個話事人大落心冇離境記錄，如果佢想玩失蹤唔想上身，但係可以即頭飛出埠，咪仲有名有目。
事要大家等。啱啱收到嗰邊環球嘅消息，喺半個鐘頭前，灣仔區有個社團話事人嘅太太嚟報警，話佢先生俾人綁票。條小巴街咧係阿大家德樂叫我睇嘅，一向都相安無事。不過我發覺最近好似有人想踩個界咁。阿表叔，我係搞開科技嘢，你知。除非我真係山窮水盡，如果唔係我攞條街做乜？你咁講啊，即係話我焫起個火頭啦。好，我認咗佢咯。我而家玩唔起咩？佢哋啊一嚟到啊，成寨人塞喺我鋪面度，又唔係食飯睇波，又唔係打牌。嗰陣啊，我知道佢哋有另外有目的㗎啦。係啊，喂，係啦，阿 Sir 啊，咁你哋頭先都踢爆我哋嗰個門咧，咁啊踢爛咗有得賠㗎啦，係嘛？你哋首先要跟我哋翻差館落份口供，賠償方面我哋會依程序去做。喂，翻咩差館啊？家陣又唔係我哋講數。冇錯啦，阿 Sir， 我今年嘅流年咧幾金火㗎，去你哋差館嗰度啊，你斬佢一次衰一次嘅啫。又會咁巧揀啱你外母嗰間會所度講數嘅，使唔使過去同你打聲招呼啊？俾佢哋知道你嚟到，唔使嗰兩個老人家咁勞氣啊！唔使，我屋企做緊嘢，我哋唔方便出現。嗱，呢個戴眼鏡嘅就係彪哥，出咗名長頭草嚟㗎，個人好陰濕。哇！呢個咁重火嘅？佢就係觀音法社團嘅癲狗嚟嘅。以前成條落黑道都係佢打翻嚟嘅，販毒勒索、放高利貸，飯都掂過，成日恃住自己幫阿公做過好多嘢，所以咪零舍大鼻咯。呢個官仔骨一定係少爺尖係嘛？佢可以講話係近年上位上得最快嘅大佬，可能同佢搞高科技有關啦。假網站、假 CD、A 貨手袋，聽講舊年佢仲出過翻版教科書添。教科書好好賺嘅，你唔知咧。盡快揾個方法聯絡阿傑仔，睇下佢知唔知道上面傾啲乜嘢。因為阿 Mo Sir 想喺半夜之前再開個會，我哋盡快攞到料要向佢 report。你都懷疑佢哋自己人作怪，夾埋綁咗自己嘅大佬啊？咦？呢個揸住啲士的嘅咩人嚟㗎？咁生面口嘅？我識㗎。邊個嚟㗎？我老豆。誰人和你撥弄是非，說我對你不起，毫無情理。若問動機，完全是妒忌。旁人情報禍及自己，句句似必殺技。謠言遊戲，大路疾飛，巡遊地獻技。暫且不講理，吞聲忍氣。去到結尾見到證據，才尋獲自己。Chasing the truth, yeah， 不想對你諂媚 ，Love is the cruel。